手機咧教咗呢個嘅靜音先，係啦，未教嗰啲或者唔識教嗰啲，隔離嗰個要幫佢教，或者我哋咧有啲侍奉人員幫手教都得嘅嚇。係啦，咁我哋咧仲有幾分鐘啊，仲有3分鐘啫，我哋可以咧就將你嘅手機教咗先，係啦。咁有啲嘢我都唔係咁舒服喎，或者有啲嘢頂住你喎，咁你都可以問工作人員咧，侍奉人員咧攞個箱咧就裝你嘅物件，咁擺喺你嘅凳底，咁咧就可以舒服啲啦，唔使攬住佢嚇，因為攬住成個幾鐘都辛苦㗎嚇。咁你有個箱可以咧幫你。咁盡量咧就坐晒前面呢度先嚇。遲到區嗰啲俾遲到嘅人，因為遲到嘅人入唔到嚟呢度坐啊。咁所以咧，我盡量就坐晒呢邊，仲有啲位嘅嚇，有位未坐晒嘅，咁你填滿咗呢邊先嚇。咁然後咧，我哋先開始啊。咁因為咧，我哋遲到區嘅人咧就有遲到嘅人喺度啊。咁如果咧遲到嘅人就唔會再入呢一邊嘅。係啦，呢一邊就係遲到區啊，大家已經係未遲到已經當遲到。係啦，我哋準時區呢度，準時區啊，大家都好開心啊！大家。仲有咧，如果你遲到嘅話咧，或者你早到嘅話咧，你就唔好由中間，唔好咧崇拜緊嘅時候，你由中間呢度行嚇，我盡量喺後面嗰度行，同埋咧入呢一邊咧。就喺嗰條棚嗰度入去就得㗎啦，就唔可以前面兜過入去，又唔可以前面呢度咁樣打橫過，明唔明啊？咁就會騷擾咗整個崇拜，大家留意啦。咁我哋咧有一個叫做安靜牌啦，咁喺崇拜嘅當中咧，我哋都會咧向大家咧即係如果有聲音出現嘅時候，我哋就會有人咧幫手舉呢個安靜牌，咁提一提大家嘅啫。所以咧可能唔需要用呢個牌㗎，因為大家都好安靜嘅。我有啲唔記得咗嘅，我哋提一提嘅啫，係善意嘅提醒唔好係啦，大家都記得咯，好開心，10點啦。好，我哋開始崇拜。請聽我宣讀宣召嘅經文，詩篇124篇第8節。我們得幫助是因造天地之耶和華的名。讓我哋咧一齊起立去唱詩歌《耶穌生活歌》。我哋首先咧係聽一次先啊。用我哋洪亮嘅聲音，雖然咧朝頭早大家都未開聲，但係盡量咧我哋咧係能夠安靜去聽呢一首歌先。耶穌為我哋降生喺伯利恆，有冇讓人去看守人？睇到耶穌基督嘅降生，見證咗呢位和平之光嘅降生，我哋一齊用歌去
為我哋施行拯救，我哋得到幫助係重造天地嘅耶和華。讓我哋咧一齊以睇應嘅經文去禱告。我的幫助，那是重造天地的耶和華。雖然埃及王要消滅以色列人，上帝卻保守他的子民，使他們日漸興旺。耶穌基督是教會的基石、磐石，信仰的根基建造在他身上。所以我們要將身體獻上，作活祭，聖潔，蒙主悅納，這是理所當然的敬拜。讓我哋一齊以主禱文去禱告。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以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陷入試探，救我們脫離那惡者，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讓我哋一齊唱詩歌，祈願恩典國，再聽詩咁難嘅字。
嚟咧，有陳鳳玲姊妹為我哋讀經。喺讀經之後，有謝志宏牧師為我哋點講。我哋先請陳鳳玲姊妹。今日高讀嘅經文係馬太福音16章13至20節。耶穌到了凱撒利亞腓立比的境內，就問門徒：人們說人子是誰？他們說：有人說是施洗的約翰，有人說是以利亞，又有人說是耶利米，或是先知中的一位。耶穌問他們：你們說我是誰？西門彼得回答說：你是基督，是永生上帝的兒子。耶穌回答他說：約拿的兒子西門，你是有福的，因為這不是屬血肉的啟示你的，而是我在天上的父啟示的。我還告訴你，你是彼得，我要把我的教會建造在這磐石上，陰間的權柄不能勝過他。我要把天國的鎖匙給你，凡你在地上所捆綁的，在天上也要捆綁；凡你在地上所釋放的，在天上也要釋放。當時耶穌囑咐門徒不可對任何人說他是基督。這是上主的道。感謝上主。咩時候我哋會問人哋你係邊個咧？你係邊個？我哋會咁樣問咧。可能我哋唔認識對方啦，我哋問佢你係邊個啊？咁樣啊。又或者咧對方嚟揾我哋，或者咧攞咗我哋啲嘢，我哋唔識佢，攞咗我哋啲嘢，我哋就問究竟你係邊個？攞咗我啲嘢嘅咧？咁啊，我哋會咁樣係咪？翻到屋企打屋企度門，屋企人問你係邊個啊？應該唔會㗎係嘛？即係除非即係有少少我哋話即係忘記咗啊，或者啲嘢會唔記得？有時我哋戴眼鏡，一個頭都唔記得戴咗眼鏡㗎嘛係咪？嘅時候我哋有陣時好少會咁問㗎。點解要咁問嘅咧？咁樣係咪即係明知故問啦？基本上係，如果我識佢，佢問我哋係邊個咁樣明知故問除非即係我哋話嗰啲有啲長者即係患咗啲腦嘅問題，咁之後唔記得咗咁樣會嘅。但好少咧會問你係邊個㗎，係咪？明知故問啊！最近有個人打俾我，聽完一大紮嘢之後，哎呀唔好意思，我唔點稱呼你啊？因為好困難啲人有時候打俾佢，佢講自己邊個，你又冇寫低喎。咁一大紮嘢之後咧，咦睇啦頭先你係邊個咧？咁樣會咁樣係咪？或者騙案啦係咪啊？我哋邊個啊？順豐速遞咁樣啊？我冇記到喎咁樣都會係咪？嗱今日好特別嘅。呢段經文就係講緊耶穌同門徒相處一段時間啦。點解耶穌會明知故問嘅咧？特登會問呢個問題咧，一定有啲題外話或者言外之音上咧，門徒學習嘅功課係咪？如果個老師返學嘅時候，你係邊個啊？咁一定有啲嘢咧係想講嘅，係咪？我哋咁咧，但係呢個問題着呢個經文裏邊13到16節咧，耶穌首先問咗門徒一句特別説話：人們説人子是誰？人哋講人子係邊個咧？咁樣好特別。耶穌咧主耶穌作為一個拉比或者我哋叫猶太嘅老師咧，猶太教嘅老師啦，佢冇俾一個答案門徒喎。佢一開始咧就問咗一個問題。嗱，問得好重要，就學習去發問㗎嘛，係咪？呢個好重要。學習發問之後，第二樣嘢就係你去尋找答案啦。唔知大家有冇去行過？可能大家未試過行明鎮啦。明鎮一個好似一條路徑啦咁樣。我成日都點佢帶大家行明鎮嘅時候，我就話：首先要帶住一個問題行入去，然之後咧反省整理自己，係咪？係一個咧尋索嘅過程嚟㗎。每個人都一樣。我哋今日唔一定行明鎮。當我哋學識發問嘅時候，我哋都要
我哋要自己去尋索嗰個問題喺邊度。因為咧，真正嘅信仰嘅生命裏邊去真正信仰生命成長咧，唔係人哋講俾你聽係乜嘢，係始於嗰種咧思想嘅探索啦，去思考啦嚇，唔係咧被動咁樣接受一啲嘅信仰嘅教條，呢個唔係信仰嚟㗎，呢個係校規係咪？呢個規則。但係咧，真正嘅信仰係一個好內化嘅，係來自自己嘅，係咪？呢個好重要嘅地方，唔係一種咧被動嘅接受嗰啲教條或者規則。主耶穌嘅問題咧，其實引導緊門徒揾一個答案。人們說人子是誰？嗱，於是乎門徒答得好準確。佢哋點樣？佢列舉咗人哋話你係邊個？施洗約翰啦，嚇，以利亞啦，耶利米啦，甚至可能你係先知其中一位啦，咁樣其他都咁答。嗱，呢個係一個社會上一個嘅價值係咪？整個嘅社會上嘅價值、文化嘅聲音啦、評價啦咁樣。係可以參考嘅，係可以參考嘅，呢個過程裏面參考嘅。但係生命唔可以停係參考啊，唔可以停喺咧組長話，唔可以停喺牧師話，或者咧邊個人話俾你聽。係一個咧，一方面你可能係開始你要問其他人點講咧咁樣啦，然之後你自己去尋索呢個答案。嗱，呢個信仰嘅過程係咁樣㗎。好似大家翻嚟救主堂嘅時候，人哋話好喎，翻嚟救主堂啊，參加崇拜坐下唱下詩歌。讀經祈禱安靜下聽下講道都對生命有幫助喎。你聽到咁講，然之後你翻嚟坐咗喺度，係咪？但係你自己都仲要，你坐喺度都要尋索過程啊！你自己去安靜去參與呢個過程，所以好緊要。除咗人哋講之外，你自己點睇咧？信仰你對你有咩意義咧？咁樣嗱，所以咧耶穌跟住又進一步問啦，答得咁準確係嘛？跟住就話：你們說我是誰？你們說我是誰？一個咧直接講緊佢哋講點樣睇耶穌，門徒點樣睇耶穌，係一個咧耶穌對佢哋嘅問題。因為信仰猶太人嘅信仰好重要，講傳統嘅傳遞嘅，係由上一代傳到下一代。如果你參加預設晚餐，你就知啦，佢每一代都要向下一代述説緊耶穌，唔係講緊耶和華上帝點樣帶領佢哋出埃及，每代都要講。所以咧，耶穌去呢度問個問題嘅時候，呢個講緊呢個問題，呢個信仰。就唔係人哋傳俾佢嘅信仰啦，就唔係只係傳承緊父母啦。信仰冇得寄生嘅，係咪？冇得生喺佢側邊啊，冇得㗎。亦都唔係講好多權威啊。好重要就係你自己要親自面對耶穌，親自面對信仰，去尋找屬於你嘅答案。呢個好緊要啊！所以彼得好直接咁話：你是基督，係永生上帝嘅兒子。睇上呢個答案好準確啊，係咪？冇問題。弟兄姊妹，耶穌識嘅問題，你們說我是誰？今日喺大家生命當中仍然生效。一陣間我都請組長咧，完咗小組嘅時候，都問下你個組員喎。你們說耶穌是誰？都一陣間要做呢個功課啊！你們說耶穌是誰？呢個問題好大啊！實際上係可以寫一本書啊！咩基督論嗰個叫做係咪？基督論就係講緊耶穌是誰啊嘛，係咪？好大嘅問題，但係彼得直接咁答：你是基督上帝嘅兒子，就答完啦。當然答完之後，你睇下後邊咧，睇落幾段經文你就見到咧，彼得咧俾耶穌鬧咗一餐嘅啊！但係呢度彼得答得好直接、好正確，你是基督永生上帝嘅兒子。但我想講呢個問題，我哋每個人都要問，甚至我每個人生嘅路程去到嗰個階段，我都要問下究竟耶穌喺我呢個生命階段裏邊係邊個咧？咁樣啊，係你嘅醫生，係你喺孤獨嘅時候嘅幫助，係你喺困難當中嘅扶持。嗱，呢個就係你自己嘅答案，冇人能夠取代，亦都冇人能夠俾一個咧標準答案嚟。有陣時候我哋好多標準答案係咪？但係你一聽你就知㗎啦。但係有陣時候咧，信係講緊你自己點樣認識啊？點樣認識呢位耶穌？唔係你嘅組長啊，唔係你嘅栽培組長，唔係任何人啊，係你自己點樣去認識呢位信仰？點樣認識呢位彌賽呢位耶穌？去到17到19節，真正認識耶穌嘅係講緊靈性，唔係個人嘅能力啊，唔係你查經嘅能力，唔係你理解能力啊。亦都唔係講緊我做咗啲咩善功啊、陰德啊，即係我哋咁講啊，係咪？我哋唔係呢件事啊。真正認識耶穌係屬於靈性嘅層面嚟㗎。咩叫認識靈性層面啊？彼得回答就係講緊你是基督，永生上帝兒子。耶穌即刻答佢咩啊？耶穌話指出，這不是屬血肉的。咩叫屬血肉啊？
就係講緊知識咯、聰明咯、世界一啲嘅學習咯，唔係呢啲嘢揭示得到嘅，係一個上帝先俾佢，先可以有佢知道嘅。現實生活裏邊咧，我哋點啊？我哋會自己打拼啦、努力啦，係咪？讀書嘅時候，我哋好努力咁讀書去準備工作嘅時候，努力嘅工作。然之後咧，我哋好努力去希望工作有啲嘅成就，有啲嘅積蓄。我好習慣，我哋成長都好習慣靠自己嘅，係咪？好習慣靠自己嘅努力。聰明邏輯去思考我哋有句説話叫咩？知識改變乜嘢啊？命運知識改變命運㗎嘛。所以我哋好多時候依靠我哋嘅知識㗎。但係信仰核心嘅地方係講緊靈性、屬靈嘅生命嗰個靈性。耶穌講緊呢個靈性先可以看見、察看得到，呢個係永生上帝嘅兒子。最近咧都同一個姊妹傾緊食物嘅問題咯，食物好似好牧師同人傾食物好似唔係好屬靈係咪？講食嘢喎咁樣但係食物係咩啊？文化嚟㗎嘛。我記得當我有一次好耐之前同人去粵北去宣教，即係嗰陣時循道衛理仲未去到粵北啲地方唔嚟宣教啦。咁我都係跟長牧去到粵北去宣教嘅時候啦，咁樣我成日用呢個例子當我哋去宣教嘅時候，咁咧我哋好開心就嗰條村啦，咁有啲狗嚟歡迎我哋吠我哋啦，咁好正常啦，係咪？係嘛？咁然之後咧，我哋坐低食飯啦，咁樣有位姊妹咧，即係跟住咧就有一盤嘢就上咗嚟啦，咁樣一個好大嗰啲星盤咁大即係大家知咩星盤係咪？好大嘅闊嘅盤金屬嘅咁樣好似嗰啲好似盤菜嗰啲盤係啦，咁有位女同學咧就一夾咁樣夾咗一個咧，好似啲點講咧，一個顎骨出嚟，長地嘅咁樣，大概咁樣咁樣咁我就咩嚟嘅咧咁樣？你知咩招呼我哋入村嘅時候？有狗招呼我哋㗎嘛？咁你即係我細個都冇食過狗肉嘅，我屋企人都買過係咪？嗰個年代，但我都唔敢嘅咁樣。但去到村嘅時候，人哋將啲上肉去招待你喎，咁你接唔接受得到咧？點算咧？去到嗰個時候當然我哋都覺得有啲即係有啲唔敢食啦，我哋就係呷咗少湯就算啦咁樣。但係食物係講文化啊嘛，係咪講緊？唔係淨係講緊嗰嚿肉而係講緊你接入到人哋嘅歡迎咧。你接唔接得到咧？人哋對你嘅接納，你接納到呢件事咧咁樣所以咧去海外宣教去咩地方宣教，你都要留意下，即係呢個情況啦。所以好重要究竟食物唔係淨係講緊一件物件而係裏邊講緊靈性文化接納嘅問題。有一次咧去台灣嘅時候，同一班同工去傾，咁有位牧師咧係來自一啲山區嘅牧師嚟。咁佢話：好啊，你下次嚟我帶你去打野豬咁樣哇，嚇死我啫！打野豬咁新奇嘅嘢咁樣即係去旅行都冇得經驗咁樣即係去旅行嗰啲冇得體驗嘅咁樣你都打特點咧咁樣你嗰下落都手咧咁。呢個係講緊人哋嘅文化係咁樣啦。當然你啱定唔啱我唔知但係人哋文化就代表佢好接納你好邀請你哋參加我哋嘅群體嘅生活裏面。所以食物唔係淨講緊表面嘅嘢，耶穌都提醒緊我哋係我哋靠好多嘅我哋自己努力去做好多嘅事情，但係我哋都問緊後邊係想緊靈性嘅問題啦。耶穌話：除咗上帝俾你知道嘅時候，冇人能夠知道啊。然後咧，耶穌俾一個咩？俾得咩咧？佢話：你係俾得你係磐石磐石一個基礎嚟㗎，同埋咧有一個天國嘅鑰匙。好大權力啦，係咪？可以捆綁，可以釋放咁犀唔犀利？好犀利嘅呢個係你翻嚟教會牧師咧有權咧去捆綁你，有權去釋放你咁樣或者我哋俾因為招待今日招待龍生龍太，我俾權柄你可以咧綁住弟兄姊妹可以釋放佢，好大權柄嚟嘅喎，係咪？係咪啊？好大權嘅喎，能力越大咧點樣責任越重㗎嘛，係咪？講緊我哋今日所以呢個權柄咧。唔係講緊炫耀自己，唔係講緊掌控別人呢個我哋要留意喎，係講緊使命同埋責任。使命係講緊彼得有一個教會建立你磐石之上，你有個使命去建立教會。你有責任咧，去
去釋放，你有責任去釋放。所以咧我哋係講緊彼得嘅使命同埋責任，唔係講緊咧我哋有權力幾咁大去操控緊呢啲事情，唔係啊，係講緊彼得你有使命呢個責任喺呢個世界裏邊咧。所以信仰裏邊咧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得到呢個嘅職務啦、能力啦、資源啦、影響力嘅時間，我哋做組長又好，做咩人都好，我哋承擔緊呢個咩守護嘅責任，係一個服侍嘅責任喺我哋生命裏邊啊，唔係只係講緊權力。去到咧16章20節啦，當耶穌囑咐門徒，當時耶穌囑咐門徒不可以對任何人說他是基督，因為大家未預備好啊，所以耶穌似乎喺呢個時候咧都唔想大家好大嘅宣揚，因為睇落幾章就知道啦，其實咧彼得跟住俾耶穌鬧咗一餐好勁嘅啊，咁所以俾耶穌嚟到呢度嘅時間咧，都想將呢個信息停一停先。擺喺門徒生命裏邊，你唔好再宣揚出去住，你因為實際上佢啲未搞掂乜嘢係基督啊，佢哋答咗啫，亦唔代表你知啊，係天父俾佢嘅一個能力去回答。跟住係講緊你睇落去就講緊彌賽要受苦啊、釘十字架、復活呢個問題，冇人能夠了解得到，所以耶穌想呢個信息停喺門徒嘅生命裏邊，慢慢我哋話先將呢個彌賽亞嘅奧秘咧，慢慢一步一步咁揭露出嚟，一步一步揭露出嚟。弟兄姊妹，我哋咧我哋話我哋經歷咗一啲豐富嘅人生嘅時候咧，子女長大啦，點樣面對孤單咯？譬如我今日有陣時候都夜媽媽睇我仔女，唔係我仔好耐，我兩個仔嘅舊相咁樣，Kathy 有個女啊，咁我冇啊，兩個都係仔，咁點咩時候咧 ？Facebook 會提你嘅。就當年同兩個兄弟去紫禁城嘅時候，仲好細個揾把劍互相打對方嘅時間。但今日冇㗎啦，即係好難啊！同我哋去旅行，即係我頭先同姊妹分享嘅時候，呢個旅行都唔係咁樣㗎。呢個旅行就係我哋3點鐘集合，大家自由活動咁樣啊，一係食飯見咁樣，就係咁樣㗎咋。但係慢慢成長嘅時候，我都要慢慢面對呢份孤單。可能大家都有經驗，係咪經歷過呢個過程？大㗎嘛，有自己嘅世界㗎嘛，係咪？我哋經歷呢份孤單感啦。咁能力上咧，慢慢好似社會呢個邊緣分子咯喎。我哋冇呢個能力，好似以前好年青嘅時候咁走趯啊，去做好多唔同嘅事情啦。我上個禮拜同嗰啲年青人去入 camp 嘅時候，我都覺得有啲攰，爬呢個獨木舟同我哋一齊爬獨木舟嘅時候，因為都覺得即係唔係好得啦，已經開始啲攰啦咁樣啊。爬完之後特別嗰個核心啦，即係中央啦，唔係好掂開始爬獨木舟嘅時候係咪？都有啲攰啦，開始能力覺得自己係咪即係過咗歲之後慢慢衰退咧，開始咁樣啊？失去咗呢個目標感嘅生命裏邊，年長嘅時候會唔會咧失去咗生命嘅目標，或者咧失去咗呢啲事嘅時候？但係我想講，我哋仍然有一份好重要嘅天國嘅使命喺我哋生命裏邊。彼得有一份天國嘅使命啊，磐石捆綁同埋釋放。但係呢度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同樣。當我哋話子女長大，我哋面對嗰種嘅人生嘅孤獨，或者咧我哋能力上邊，我哋成為一個即係邊緣嘅分子嘅時間，甚或我哋去失去咗目標啊！好多時候擺心神喺子女嘅成長裏面，大個啦，咩有毛有翼咁我哋叫做係咪？佢有自己嘅世界啊！但係我哋仍然有咩啊？天國嘅使命喺我哋生命裏邊啊！所以好緊要，我哋走過咗大半世人嘅時候，好多嘅社會嘅評價咧，對家庭嘅期待咧，今日重要係咩咧？我哋期待緊，我哋仍然可以有同上帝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同上帝有親密嘅關係。今日救主堂裏邊，就係你帶住一生嘅經歷嚟到呢個地方去分享。但係一方面，我哋都將個焦點回歸喺邊度咧？同耶穌嘅親密關係裏邊啊！你們説耶穌是誰？翻去呢個最親密嘅關係裏邊。第二樣嘢我想講嘅，我人生層都有好多經驗，好多經歷，係咪累積咗多個世俗嘅學問啦、唔同嘅學問或者經驗啦、成就啦，但係都會過去。我最近咧同班年青嘅同工開會嘅時候，我成日都唔想講我以前嘅經驗㗎，因為我覺得我講咗嘅時候好似係啦，嗰啲就係我唔想咁樣。我覺得嗰啲經驗都會過去，係咪？同弟兄姊妹去即係上山下海嘅經驗都會將會過去嘅時間啦，係好重要嘅。屬靈嘅平安
屬靈嘅永生嘅盼望，冇人攞得走，係咪？嗰啲經驗學問會過去，嗰啲會過時嘅嗰啲嘢都係唔啱用嘅時間啊！屬靈嘅平安同埋永生嘅盼望，冇嘢攞得走嘅，冇嘢攞得走嘅，呢個係重要嘅寶藏嚟嘅。第三，弟兄姊妹，我相信我哋都面對身體漸衰老嘅問題，係咪？頭先我話我爬獨木舟爬完之後覺得哇，即係唔好掂啦嚇！近來都覺得冇做一排運動咧，就已經咧就嗰個中央開始唔好掂啦，就可以越嚟越即係中後啦個人嘅時間。但係我哋可以喺家庭同埋教會裏邊，我哋仍然係嗰個磐石，我哋仍然可以釋放。有一份屬靈嘅使命喺屋企嘅裏邊，點樣做啊？禱告咯。縱使我唔跑得，我唔行得出去嘅時候，唔可以同孫仔孫女周圍走嘅時間，我可以為佢禱告守望，係咪？可以為佢禱告守望啊！我有呢個權柄，甚至咧，我哋學習一樣嘢，用寬恕同愛係幫自己釋懷。家庭裏邊一定有一啲唔開心嘅嘢啊！近來唔知有冇大家睇到嗰套 ViuTV 嘅劇集？我成日追咗好耐嚇，去旅行翻嚟又要追翻佢嗰個咩再見彩虹村係咪？咁你叫做日落下彩，你嘅意思係細日落下彩，即係有人追我啦，係咪？哇！原來家庭裏邊都好多呢啲好錯綜複雜嘅關係啊！縱使係幾唔同嘅好都好，嗰個好感動嗰刻就係嗰個男主角話唔緊要㗎，呢個係我哋一根刺，但係我哋就用呢根刺繼續行埋落去。哇！嗰刻真係突然間毛管戙喎，唔知大家聽到呢個説話，你會唔會毛管戙？我同你好唔啱，我定同你好唔同，但係我哋一齊行埋落去。哇！呢種就係我哋生命嘅釋放嚟嘅，大家知唔知道？就係生命嘅釋放，唔係唔好停喺嗰種好怨毒啊！哎呀，即係你又唔得，你又唔照顧我，又唔照顧你，或者咧你有時掛住自己，但係就係我哋去學習呢種釋放釋懷，然之後我哋自己解開呢個家庭結，解開你個家庭嘅捆綁。弟兄姊妹，願主耶穌問我哋：你們説我是誰嘅時候，我哋唔單止簡單直接咁回應，我哋嘗試同頭先嗰三樣用生命去回應，建立一個咧即係更加健康嘅即係無憂嘅生命。啱唔啱？係啊，我哋點樣去建立我哋無憂嘅生命咧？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我哋點樣去奉獻我哋自己去作為主嘅門徒咧？我哋一齊咧共唱下詩歌奉獻全新歌，我哋聽一次。全為主。
跟住落嚟咧有家事報告，我請謝志林牧師為家事報告做祝禱。好，你哋唔該晒，歡迎新第一參加聚嘅朋友，有冇第一參聚嘅？請你第一參加我哋聚會先舉手。中間有冇啊？第一參加聚會嘅，旁邊第一次有冇第一參加聚嘅朋友？都係舊朋友啦嚇，願你主要彼此嘅關心啊。咁咧就嚟緊有10月有2個活動啦，一個就係10月19號啦，咁一個嘅侍奉人員退休啦，咁所以都請各位部長同埋即係組長都係留意啦。咁另外就係61週年嗰個嘅即係堂慶啦，同樣係相見嘅，咁所以都係請大家去即係各位組長都係協助我哋嘅報名啦。咁啊，豐衣足食嚟緊30蟹券嘅，可以幫手領，都可以報名。咁啊嚟緊有禮拜有主日學啦，咁都係請大家留意啦。咁其他咧就都係嗱，我哋好似往年咁，我哋就將報咗堂慶啊嗰啲嘅即係參加咧，我哋都會列翻出，因為我要 book
旅遊巴啦，要 book 食物啦，要分台啦，好多工作其實做緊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我冇咗名，但係冇你個名喎，咁你同我哋同工或者同組長講一聲好嘛？咁另外就提一提，咁嚟緊就有9月2號咧有個分享咧，就係喺晚上嘅，咁揾咗梁子弟兄啦，咁分享一個居家安老同埋在家嘅善終同埋預設醫療指示嘅安排啦。咁所以都係你哋都可以，或者你屋企人都可以一齊嚟去參加嘅。咁我哋差唔多15，我希望用多啲時間傾下分享下咁樣啦。咁另外就一啲嘅仲有啲係嗰啲極端天氣嘅安排，因為近日你知嘅天氣都係一係就好曬，一係就好大雨突然間就收翻個太陽，收咗個雨啊，咁所以都係即係天氣都係容易啊，就嘅帶領保守。咁另外一陣間咧，我哋完咗咧，我哋預備咗一個嘅日曆俾大家嘅，就2027年都之前27年嘅日曆，即係每日搣嗰啲咧咁樣啊，咩就知道啦。好大隻嘅，咁咁快27年啦。咁有金句喺上面，咁但係每家庭攞一份好嘛？有剩嘅我哋先慢慢處理。我哋起碼每家人攞咗一份先，然之後咧，我哋有剩留翻俾其他人，好嘛？請大家留意下，一陣間或者組長或者完咗時候我攞一份啦，咁樣啊，大家要留意啦。咁有代禱，包括為到暑期嘅託管啦，我哋完成咗暑期託管啦，聽日就係我哋嘅書堂畢業禮啦，咁去感恩嘅，咁就求佢嘅帶領啦，因為兩位同事都先後病過嘅，我哋個幹事同埋主任。咁新學年就過咗下個禮拜休息，跟住開始啦。咁另外就係少年嘅暑期會啦，都感恩都順利去完成啦。同佢哋玩啲高結構，即係一個即係2層樓高喺度行啊咁樣啊，跟住又玩即係獨木舟啊咁樣啊，所以都感恩平安嘅。希恩堂喺聽日下晝咧就會派食券，佢哋都係咁，所以我同工會同幾個弟兄妹都過去咧，去支持下佢哋，咁所以都係點解留意？但係佢哋大個報名都係70個街坊一個開始，咁所以都感恩，我哋都因為我哋堂會咧都係喺經濟上之前嘅一堂會做呢個嘅豐足食嘅食券嘅，咁所以嚟緊即係聽日希恩堂開始啦，我哋繼續帶領佢哋。咁另外杜建賢姊妹啦，就打傷咗小朋友啦李冠能小朋友，我哋保守佢一家嘅平安嚇。咁K 咧都係張慕琪姊妹喺台灣嘅宣教經驗都係翻咗嚟嘅，咁所以我下個禮拜睇下佢可唔可以整一到同大家分享下嗰啲嘅宣教嘅歷程啦，好嘛？咁其他都係請睇劉周康嘅報告。另外就睇嚟啦，今日早上都係李景雄牧師咧，一位長牧咧，我哋嘅安息禮啦，或者佢安慰屋企人都見佢屋企人嘅同在，好嘛？我哋都有見到。所以感謝你讓呢個主同心嘅仰望你，我哋知道耶穌咧，你去好想我哋知道，好想我哋能夠回應呢個問題。你們說我是誰？讓我哋喺生命裏邊，我哋唔單止係口裏邊宣認，我哋嘅行動上面更加去回應，讓我哋用生命去回應呢個嘅仲咁大嘅課題。讓我哋喺人生唔同經歷當中，唔同嘅階段裏邊，我哋同樣咧能夠按住我哋嘅理解，我哋去回應上帝，亦都求上帝親自俾我哋充足嘅知識去回應呢個問題。亦都我哋求你去繼續去帶領。有見到我哋堂會想感恩嘅個8月嘅時候，完成咗好多嘅活動聚會，有書嘅託管啦，有少年嘅營會啦，都係順利嘅安排。求你佢嘅帶領，讓呢啲聚會都能夠讓一班嘅少年人能夠認識耶穌嘅幫助。亦都咧，我哋見到希恩堂喺聽日都開始佢哋派食券呢個服務嘅時候，分享食券嘅時間，求你嘅保守賜福，讓佢哋能夠經歷同主裏面嘅彼此嘅同心合意，亦都咧讓呢個嘅經歷都成為佢哋能夠接觸街坊嘅幫助。見到杜建姊妹，我哋獻上感恩，佢咧去帶親小朋友，李冠林小朋友，求你嘅保守賜福佢哋屋企，藉住小生命嘅成長，俾佢哋生命，俾佢哋家庭嘅喜樂，亦都咧俾個新嘅責任作為父母責任佢哋。繼續保守賜福佢哋喺屋企，亦都咧見到張永琪姊妹喺台灣嘅宣教體驗都翻到嚟香港嘅時候，我哋好多嘅整理，好多嘅即係去反省反思嘅時候，
處理嘅時候，求你保守姊妹，讓呢個經驗都成為佢更加認識你嘅幫助。我哋祈禱交託奉靠主耶穌基督之名，且能祝福。佢哋平安入世，勇敢為人，保持善德，聞惡報惡，鼓舞灰心嘅人，扶持軟弱嘅人，援助困苦人，尊敬眾人，愛主是主，喺聖靈嘅裏面歡欣喜樂，願全能嘅上帝聖父、聖子、聖靈賜福俾你哋，保護你哋，直到永遠。清楚。依家就按翻我哋嘅小組分翻開個小組去分享。記住耶穌，記住回答個問題。耶穌問：你們說我是誰？